我哋喺聖馬魯住咗一晚，第二日一早就由聖馬魯出發，搭公共交通去 Mont Saint Michel 啦。喺我哋 check out 酒店之前，不如等我哋做個 room tour 先啦。好似日本啲酒店啊，我覺得大過我哋依家 Paris 嗰間。OK 喎，真心 OK。呢間酒店就位於新城區，比較近火車站嗰邊。但係如果出入城嘅話，就要行10至15分鐘左右。日出日落都要行過去舊城區同埋上山睇，所以如果下次再去嘅話，我可能會住返入城啦。大家記唔記得之前聖馬魯條片啊？喺呢啲木樁嘅出面，全部都係沙嚟㗎嘛。之前一日水退晒之後，呢度望出去係一個好靚、好闊、好長嘅沙灘。尋晚黃昏開始水漲，漲到而家朝頭早，水位去到最高點啦。大家睇下，全部都係俾海水淹沒晒，望出去一片汪洋，而啲雀仔就企喺海邊望住個海，搵嘢食啊！我哋真係好好彩啊！今日都仲係好好天，藍天白雲。今次我哋嚟聖馬魯同 Mont Saint Michel，除咗見到咁澎湃嘅潮水漲退，再配上咁好嘅天氣，真係覺得呢個旅程好值得，好滿足。你睇下，啲水已經漲到去城牆嗰度啦。仲記唔記得尋日我哋係點樣行出去出邊個島㗎？好啦，睇完日出，睇完水漲，應承過大家教大家點樣喺聖馬魯搭巴士去 Mont Saint Michel 嘅。首先，我哋會去到 Keolis 嘅網站，咁你就會見到 Book a Ticket 呢個位。跟住我哋就會揀出發嘅地點。出發嘅地點可以係 Reims、Mont Saint Michel 或者係聖馬魯嘅。咁我哋當日就由聖馬魯嘅聖 Vincent 出發。呢個站係位於城堡嘅出邊，旅遊諮詢中心嘅隔離。嗱，咁我哋喺網站就揀聖 Vincent 出發，目的地就揀 Mont Saint Michel 啦。下一個頁面就會揀出發嘅日期啦。假設我哋而家訂下年嘅3月，假設係3月6號星期5啦，你就會見到當日只有一班9點3嘅巴士由聖 Vincent 去 Mont Saint Michel。當你揀埋出發時間之後，頁面嘅右面就會列出你選擇咗嘅出發日期、時間、出發嘅地點同埋目的地。如果你揀咗2張飛嘅話，都會分別顯示每張飛嘅資料同埋價錢嘅。如果有需要買回程飛嘅，就喺呢度撳 Add Arrival Back， 之後個頁面就會俾你揀回程嘅目的地。由於出發地已經係 Mont Saint Michel 啦，所以回程嘅目的地將會係 Reims 或者係聖馬魯。由於我哋喺 Mont Saint Michel 會經 Reims 返巴黎，所以我哋喺 Mont Saint Michel 出發嘅目的地就係 Reims 啦。但係如果你係會返聖馬魯住多一晚，呢度你要揀嘅目的地就係聖馬魯啦。如果你好似我哋咁樣係即日由 Mont Saint Michel 返巴黎嘅，我哋就建議你直接由 Mont Saint Michel 去 Reims。你哋睇下呢個地圖就會明我講咩噶啦。好啦，解釋到呢度，我哋又返去買車飛呢個頁面啦。嚟到呢度你就會見到，如果我哋即日返 Reims 係有2班車嘅，我哋中午左右去到 Mont Saint Michel 啦，返 Reims 就梗係搭夜晚5點呢一班啦。當你揀埋時間之後，頁面嘅右邊就會顯示埋你回程嘅日期同埋目的地，之後就可以按付款啦。下一個頁面就會顯示你所有已經訂嘅車飛資料同埋價錢。如果買2張飛就會出2 set 嘅資料，記得 check 清楚出發嘅日期、時間、地點同埋目的地，唔好搞錯啊！check 過冇錯之後就可以喺網頁付款，記得要入返正確嘅 email address， 因為你將會收到確認電郵。每個人每程車嘅車飛都只可以喺 email 度 download 落嚟。
所以我哋2個人來回程嘅話，總共就係收到4張飛嘅。每一張飛有一個唔同嘅 QR code，個 QR code 係用嚟上車，司機會 scan 你個 QR code。作為一個穩陣派嘅香港人，我就編晒4張出嚟。不過我都見有其他乘客係用電話 show 個 QR code 俾佢 scan。如果幾個人嘅話，撳嚟撳去都幾煩噶。好啦，好似講到好複雜咁，但係其實你上到網站一步一步咁樣做，其實好簡單嘅咋，係我長氣啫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快啲出發去巴士站等車啦。巴士停泊嘅位置就喺遊客中心嘅出邊。Keolis 嘅巴士就係呢個樣嘅。時間唔早啦，我哋開車啦。車程其實都係1個鐘頭多啲，好快我哋已經望到 Mont Saint-Michel 啦。當我哋坐車接近海灣嘅時候，修道院嘅尖塔慢慢浮現，好似去咗童話故事入邊咁啊。落咗巴士之後，嗰度有個遊客諮詢中心，亦都有免費嘅接駁巴士可以搭到去 Mont Saint-Michel 嘅門口。由於當日好天，所以我哋就選擇咗步行，由遊客中心行到去山腳，大概係30分鐘左右嘅平路。你哋可以見到呢條路其實好好行，視野好廣闊，好舒服噶。如果你問我去 Mont Saint-Michel 呢一個旅程入邊，我最享受嘅就係呢一段慢慢行入島嘅旅程。由呢度開始，一步一步咁向住呢個世界文化遺產之一嘅 Mont Saint-Michel 行入去，感覺好夢幻，好唔真實。而且呢段路人流唔多，當日天氣亦都十分之好，所以行得非常舒服。咁又同大家簡單介紹一下 Mont Saint-Michel 啦。相傳喺公元708年，主教聖奧伯特3次喺夢中聽到大天使米迦勒嘅指示，話呢度會成為一個朝聖嘅地方。於是佢就決定喺島上面興建修道院。但係呢度潮漲嘅時候波濤洶湧，潮退嘅時候泥濘滿布，要喺個咁惡劣嘅環境施工，真係好困難噶。當日我哋去到嘅時候已經差唔多中午啦，水已經開始退，所以就可以見到呢一個潮汐最低點，感受到 Mont Saint-Michel 同陸地連埋一齊。大家都應該喺網上面見過 Mont Saint-Michel 喺水漲嘅時候，成座山喺水面升上嚟嘅相啦。安全 Michelle， 而家我哋就行緊入去，就有呢啲咁嘅樹。呢度如果潮漲嘅時候就會浸晒㗎啦，呢度。到啦，到啦！呢度應該夠近啦。應該夠。好啦，我哋入島啦。入咗島之後，沿住一條主要嘅大街一直向上行，兩邊都係紀念品店同埋15、16世紀嘅古老住宅。好似拍戲場景咁喎。我嘅經驗係喺聖米切爾山，越行得高係越冇嘢食嘅。所以喺規劃行程嘅時候，我一早已經決定咗食咗嘢先開始行上山。貓堡，我哋想去嘅餐廳中午12點先開門，去到嘅時候其實仲有大半個鐘，所以我哋就一直喺附近嘅紀念品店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。又去城牆嗰度行嚟行去，終於都等到佢開門啦。冇錯啊，我哋又食 crab 啊！哈哈哈，我真係好中意食 crab 噶。餐廳位於一間手信店嘅樓上，所以我哋就要等手信店開門，同店主講我哋上樓上食嘢啊。
佢就會指示你喺後門上去。餐廳嘅鋪頭細細，所以如果大家帶大件行李上去呢，就會有啲麻煩。但係餐廳好有特色，坐喺咁古舊嘅建築物入邊食嘢，感覺真係好唔真實。而呢度嘅性價比好高，每一份 crab 10歐左右。如果你中意食 crab 嘅，嚟到周圍都喺度搶遊客錢嘅 Mont Saint-Michel 就唔好錯過啦。食飽飽之後，我哋充滿力量啦，所以就開始向上行啦。我哋希望可以圍住 Mont Saint-Michel 行一個圈，然後回程返落去睇到水退晒嘅 Mont Saint-Michel。沿住斜路向上行，就會見到唔同角度嘅修道院。去到山頂，就會見到呢個建於8世紀嘅 Abbey。呢度亦都係好多遊客慕名前來參觀嘅地方。但係由於我哋對修道院嘅興趣不大，而且入場費都真係幾貴，所以我哋就冇入到去啦。對於我哋嚟講，今次嚟 Mont Saint-Michel，我哋主要就係去完聖馬魯，順便過嚟睇埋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嘅建築物，同埋佢周邊潮汐漲退嘅大自然奇景。圍住個山行咗一個圈，差唔多時候都要回程啦。其實都真係因為已經太攰啦。回程嘅時候，我哋就搭翻免費穿梭巴士，翻去 Mont Saint-Michel 旅遊諮詢中心出面嘅 Quilles 巴士站，搭巴士經 Rennes 翻 Paris 嘅 Gare Montparnasse。順帶提一提大家， Mont Saint-Michel 嘅遊客諮詢中心出邊係有收費停車場嘅。我哋當日都見到好多遊客其實係揸車去嘅。我哋搭翻 TGV 翻到巴黎嘅時候已經8點幾啦。於是就近近地去咗 Gare Montparnasse 附近嘅 Lion 度食青口。Lion 係我同妹妹嘅童年回憶嚟嘅，所以你哋將會喺我哋之後嘅 vlog 會見到我同主人都會去唔同嘅 Lion 嗰度揾食噶。食完 comfort food 好滿足咁樣就翻酒店啦。是日行程完結。呢一次嚟聖馬魯同埋 Mont Saint-Michel， 雖然行程規劃方面唔簡單，但係感覺上有次唔係去咗好多地方咁喎。只不過今次大自然俾咗我哋一個洗滌心靈嘅旅程，而呢2個地方將會留喺我哋嘅心入面，讓我哋可以回味好耐好耐。下一條片我哋將會返巴黎市中心，去一啲大家都可能已經好熟悉嘅景點。大家記得 like 呢一條片，訂閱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啊！咁到時條片一出，大家就會收到通知㗎喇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